Hello， 咁啊，欢迎咁多嘅听众咧嚟到呢个国际大棋局啊，唔系、哦，我哋好似系做紧呢个澳门节目嘅系嘛，系嘛，大佬，你系咪睇得太多夜勤病动啊？系啊，应该自己过自己一动啦、啊。咁啊，欢迎咁多位听众咧，唉、哎，你讲牛仔，我唔讲啦。嗱，欢迎咁多位听我呢个第二节嘅澳门特别节目，我哋继续讲好澳门故事啊！请各位继续点赞、订阅同埋 share。是啊，今集是讲什么的？即是 上集很开心啦，讲了周慧敏演唱会啦。今集呢，今集讲什么？今集呢，我们讲，即是我们讲关于什么周慧敏啊，什么澳门天团啊， Blackpink 买不到票啊，怎样有机会看戏啦。那呢，即是跟这个博企和政府有关的。那现在呢，我们这一节呢，就要讲回这六间博企未来十年的所谓的非博彩投资领域的摘要，是有几假大空呢？听完之后呢，完全是真的都感是滚动啊，是眼火爆啊！听完之后，即系我唔系话有啲我觉得还好嘅，但有啲即系水分太多。听完之后咧，就真系哇！你搞乜 Q 啊？咁完全真系好似即系旧瓶新瓶旧酒啊！应该咁样讲嘅，完全系咁到底发生咩事咧？系啦，咁啦，即系首先咧，吸引外国客源咧，我哋咁啦，就话即系因为而家澳门咧就要尝试吸引啲国际客。做國際戰線咁樣，咁所以咧六大博企都要咁做。咁其中有一間咧，我覺得咧佢覺得幾好笑嘅。佢話咧就話咩啊？即係佢話國際客咧就著重於呢一個歐洲啊、中東、日本、韓國、馬來西亞咁樣啦、新加坡等等。咁咧其實其他幾間咧都有講過即係即係有啲咧就話咩啊？安排直航航班咧直接嚟到澳門，有啲話擴展包機同埋私人航班服務。咁咧個問題嚟啦，咁到咁我想問翻文俊興啊，你記唔記得嗰啲其實國際客係點樣嚟澳門咧？係真係坐飛機啊，定經香港坐船過嚟啊？對啊，他們全都是來自國內的啦，是關閘唔係你話國際客啊？國際客啊！等等先，等等先，等等先，國際客。你是讲国际客啦，乜即系可能话佢系乜真系有国际客嘅咩？都有啲嘅，其实我以前见有好少咯、哦。我知道啦，我知道啦，他们是坐船过来的，系啦，坐船过嚟嘅。咁但系咧，而家咧啲国企咧就话安排呢个航班咧，就话即系同港澳公司合作啦，又或者包机啊，私人航空航班咁讲啦。咁但系个问题嚟啦，咁其实。澳门个机场本身喺廿年前已经失去咗一个扩展嘅机会，当时 Virgin Blue 同佢倾嘅，有冇记错就系、是，如果有错可以指正。咁咧而家就话，Virgin Blue 系咩嚟噶？红牛啊，送咩乜嘢噶？维珍航空呢一间子公司咧系做廉价嘅 Virgin Blue 啊。Virgin 系啊，咁佢以前咧其实咧系有谂过系扩展澳门机场咧，澳门廿年前有谂过引入佢入嚟咧，系扩展佢哋嗰个交通咧，系等更加多人过嚟嘅。咁哦 ，it's good idea。咁点解冇继续嘅？点解好似澳交所咁柒样冇咗嘅？啊，好似系同即系澳门嗰间本地航空公司有关啦，好似系经营一间。但系当年我问过一啲做航空嘅朋友嘅，有个讲法咧就话系经营入咗之后咧。澳门航空就会收皮，即系澳门本地航空会收皮。开玩笑啊，声即系澳门航空啊，背后是伟大的就果噶嘛。咁但系当年冇咁金机咁稳健啊嘛，系咪当年惊呢个牌？真系你怕乜咧？迟早回归之后，咪又系就果嘅。咁惊乜嘢咧？真系所以话啲细路仔唔识性好，继续。好啦，咁但系个问题，澳门嗰个机场可唔可以承受到咁嘅客流量？咁第二。好啦，我当你同呢啲航空公司合作，咁其实佢哋都会谂过澳门嗰、那个机场。首先佢哋嗰个叫做航空管理上啦，佢哋可唔可以做到一个？因为佢哋咧系要买租个 slot 啦，租个位咧去安排飞机泊喺度啊嘛，咁都系一个成本嚟嘅。咁到底其实成本喺上做唔做到啦？澳门其实同埋啲人系会嚟香港玩几日，再嚟澳门可能一日游两日游咁过嚟噶嘛，好多都系会香港澳门连住噶嘛。咁变咗其实如果真系投资喺里面咧，其实会唔会得不偿失咧？咁第二如果安排直飛航班，我大胆啲讲啦，如果可能博企佢哋六大博企开间航空公司出嚟，
咁其實呢一個成本上有冇效益咧？咁啊投資上嘅嘢，咁冇錯可以話係創造就業，即多多啲工程等等啦，唔同嘅嘢。咁但係其實本身澳門個跑道夠唔夠飛，跟住然之後夠唔夠機位 slot， 咁啊機場可唔可以服務到，都係成疑嘅。即我唔係話唔得，係有一個懷疑喺度啦。咁呢份嘢其實我覺得真係好似咧講完就算咁嘅樣噶啦，有少少即係有少少純粹係賣概念股啦，同以前一樣。好啦，咁然後咧，佢哋又話咧搞咩社區旅遊，哇！聽到一下真係，即係話咩提升澳門歷史文化遺跡嘅知名度啊，跟住又搞咩孖國週末夜市啊，又話定期同藝術家合作嗰啲展覽啊，跟住然之後全面翻新嗰啲即係翻新新葡京同舊葡京等等啦，咁個問題嚟啦，其實有啲即係歷史味道嘅，唔需要翻新嘅，你好好保育佢咪得咯。咁搞咩孖國週末夜市，跟住嚇咁咪即係夜晚就即係又即係夜晚咪又多人，周圍都係人，其實搞啲冇乜意思㗎，同本地藝術家合作。又唔係未做過嘅，即係搞埋曬一啲以前會做嘅嘢。其實講真嗰句，我覺得冇乜新意咯。阿文尊又點樣睇？話要翻全面翻新呢個新葡京同埋舊葡京啊，內部翻新喎。我好似祖王新哥話齋，唔怕你，唔怕你唔嚟啊，最怕你唔係唔怕你嚟啊，最怕你唔嚟啊。有乜所謂啊？最怕即係去到而家咁嘅環境，係花咩都好啦。最緊要嘅真係要將下。這個新歌最愛的甲片炒飯要做回正宗的版本、啊、另外最重要是什麼維持有科蘇體、啊、即我們小時候經常不得其門而入即最重要是什麼脫衣舞嘛即 我那時候被有情我很想人去看跟著那時候、哎、當我十零歲即是去到這個、啊、的回力的時候、哎、好慘即想回這個由小到大即係其中一樣係最想達成嘅事嘅，咁但係隨住回力嘅落幕，咁啊呢個人人期望可達到咧，就一直都達唔成，即係去到而家我都係一個遺憾嚟嘅。其實，唉，唔緊要啦，人生有遺憾先至會識珍惜嘅，咁啊開心啲。突發嘅節目啊，我哋將會咧喺我哋嘅會員推出，哇！而家享負盛名一時，而家咧狼當入獄嘅嚇、啊、一啲大哥喺當年，當佢仲係喺呢個咧。回力嗰度系从事一啲小头目嘅工作，哎都未算头目，甚至乎从事一啲咧、啊、叫做话低级啲嘅工作。啊，想当年，哇，一位大哥叱咤风云，但系当年佢仲系一个小小嘅从事呢个咧系呢个夜场相关嘅体场服务。跟住嗰阵时一个客人唔俾钱，跟住之后咧佢仲要亮出身份牌，哇，原来佢系吓政府某部门嘅。嘅人嚟嘅咁樣，佢仲要打咗個體場一巴，跟住個體場哇不甘，跟住打個電話，哇！突然之間戰神降臨，呢位嘅大哥到場啦，跟住喂對家咧又揾呢個補教，哇！打俾你嗰個字頭嘅戰神出嚟，當時咧享負盛名嘅呢個戰神咧廿歲未到，一見到咧呢位嘅 Dude 哥咧一個批斬就話呢個 Dude 哥啊哇犀利，個老窩拳手練，一個反手推開佢。跟住大家敌视对方，廿年之后响当当享负盛名嘅两个大哥，一个系嘟嘟嘟集团嘅话事人，另一个系嘟嘟嘟集团吓嘅执行董事。哇，真系一段好凄美历史啊！嘛，大仔，你未出世嘅，喺 TVB 写添，系讲好澳门故事啫嘛。系啊，嗱，大家所以最紧要而家揾边个啊？梗系揾我啦，大佬，即系而家新世代编剧，咁啊，梗系要揾萧红文俊啦，将啲故事拍成嗰啲吓几好咧，系咪先？即系新世代嘅澳门无黑社会嘅，边有嘅系嘛？边有啲不法分子啊？冇啊，冇一冇黑社会，冇人卖淫嘅，咁全部都系回归前嘅事，咁啊，跟住。咪拍翻套咯，即係人哋咁興而家成攞啲咩五大探長嗰啲咁嘅東西嚟拍，四大探長嗰啲咁嘅時代係嘛？拍完拍翻澳門啦，九十年代澳門啦，係嘛？都可以嘅，咁都一個唔錯選擇，好過揾呢班咁嘅，即係佢哋嘅啲博劇夾埋曬啲好假太空嘅嘢嘅，我諗都有睇。最緊要喎，啲配樂要用翻以前喎，陳浩南咧九十年代古惑仔嗰啲，哪個叫做正義，哪個自無不勝咁樣。跟住出翻嚟，哇！即系净系拍呢啲都不得了，真系你话澳门真系哇，真系
真係好欠缺咯，一個呢編劇咯，咁啊，我覺得 O K 嘅，我可以做到嘅。我頭先講嘅內容咧，擺翻喺我哋會員入面，哇，都正啦，係嘛？即係所以大家要點樣啊？要點樣啊？對我哋個台宣揚下，大牛仔。好嗱，咁繼續講講啦。咁佢咧有好多即係搞咩美食，屌叫人訂閱啦，仆街，叫人訂閱我哋個台啫。你是不是又想交电费啊？各位记住订阅、点赞、分享不同的平台，也记住得闲在家里播下给家里老人家听，知不知道？不是其他平台，是我们的台啊。我知道我们的台，即给其他老人家听下。是啊，那有能力的听众要怎样啊？播金啦，记住。是啦，那大牛仔呢，下奶粉基金要靠大家，我继续兄弟。好嗱，咁啦，我个翻翻而家呢个呢一集嘅 topic 正题先。好啦，咁咧佢又话搞咩美食之都，又话唔同嘅餐饮设施，又话搞咩国际烹饪班啦，又话将16号码头、14号码头等河畔饮食街啊，跟住又话将个旧皇宫屋啊，即系渡嗰个旧皇宫嗰个船咧，又搬翻14号码头等等。喂，其实你搞呢啲嘢嘅时候，即系令到啲旧区里面其实更加挤迫，更加令影响到民生啦。之前搞呢個咩任我行嘅時候，已經有啲商家係揾議員求助，投訴佢一封路冇人入嚟，生意蒙受損失嘅喎。而家咁搞法，其實會唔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呢？因為競爭大咗，咁第時就增多足少呢個情況發生嘅。咁同埋食物嘅質素，保唔保持到，揾咩人做都係一個問題。咁同埋你做呢啲嘢，其實我有個諗法嘅。踩旺個場變咗旺區，咁到時候嗰啲咩嗰啲區嘅樓價或者係鋪價咁等等，租金又可以升，其實都係一種間接幫助地產炒，我有冇睇法啦？即係幫啲地產商揾錢嘅。好啦，咁、那個問題係呢啲即係呢啲所謂呢啲嘢都平時都有搞啦，但係任我行啲飲食，咁講真嗰句，見到即係唔係嗰度間博企事嘅，咁但係見到啲人搞出嚟嘅質素都唔係話好噶啦，即係我個人評價啦。咁然後咧，佢又另外講話搞啲咩體育盛事，又話咩國際賽啊，然後又話整個滑板公園啊，又重點發展乜嘢唔同嘅運動。其實聽落去咧，就覺得好唔對路嘅呢樣嘢。點解咁講咧？你體育盛事應該體育局發展噶嘛，你應該係合辦噶嘛。但係點解你哋而家會將呢啲嘢好似推廣即係國際賽嘅嘢，可能交俾啲私人機構去做？咁其實推廣嘅時候，啲私人機構做呢啲嘢。我當佢做到，佢都要為本，佢唔係做善事噶嘛。咁到時候本地人係咪真係會俾錢睇到呢啲有興趣嘅賽事而成疑問？咁第二，即係喺公園呢啲滑板公園，嗱，即係咁講啦，我唔係反對佢哋做呢啲嘢。咁但係有啲其實係咪應該政府自己起同管理嘅嘢，應該自己做嗰啲土地用途，咪應該由政府揾翻自己嘅地去做，而唔係話喺呢一啲。而啲有啲博企做咧，即可能有聽眾會覺得我諗嘢比較右派，好偏右。咁但係只不過係或者係有少少可能即係話偏左都好。咁但係我會覺得有啲嘢其實係應該政府負責翻咯。咁另外，佢哋又請埋曬啲咩國際級駐舞導師為澳門場表演項目，你揾翻紅魔方翻嚟咪得咯，我冇問題㗎。你再唔係玩串啲，叫佢哋去光頂劇，好似當年光頂劇院咁樣，不過而家都唔係㗎啦，即係話劇院跳艷舞啊，跳鋼管舞咯，冇問題㗎。咁然後又搞咩健康養生啊，又話咩醫學水療啊，咩養療食療啊，又話咩一站式健康養生設施，又開間診所。喂，其實～搞咁多嘢出嚟，好似一种概都系概念股咯。又话开咩剧院，又话开咩影院。讲真，澳门剧院影院唔够多咩？斋系戏院，净系澳门街嗰两间，再加埋氹仔一间，再加埋路氹城两间，都已经多戏院。有时候佢哋已经唔系话佢哋已经唔系话少。少咩咧？就少呢、這、一個即係佢哋本來唔係少噶啦。咁同埋又搞劇院，又將駐場表演。咁以前澳門咧，其實都做過一啲咩沙雅等等嘅，或者我見水母間啦。咁亦都有個問題，你搞呢啲駐場 show 又好，突然之間我當你好啦，起好曬，又嚟個疫情大洗牌，全部執曬。咁所發展嘅嘢咧，又係功虧一篑喎，覺得，因為點解咁講呢？其實澳門過往10年去發展呢啲嘢咧，後嚟一個疫情咧洗曬牌之後咧，都係揾唔翻呢啲人翻嚟去做，即係澳門唔係冇嘅，只不過係唔夠，要發展個餅要咁大，
就唔够咁多人做，要请外劳翻嚟去解决呢个问题。咁可能系佢对本地人嘅培训不足啦。咁我睇完觉得，好多嘢总括嚟讲就系假大空之余，有啲其实应该系公共部门、公共实体，即政府应该做嘅嘢咧，反而判咗去俾即系博企去做。咁到时候会有一个现象，就系佢哋会为咗个成本利益咧，而可能唔系个个澳门人都享有到嘅。咁当然啦，可以用翻我之前所讲咩澳门人专长啦。咁但系呢啲嘢其实咁人哋都做生意嘅，冇理由做呢啲嘅。咁系因为政府觉得倾deal嘅时候唔知道有冇倾到有呢个deal或者有冇出到未啦。咁但系如果冇做到嘅冇意思啦，仲要搞埋咩黑沙海岸打造咩海上旅游啊，又咩车水上运动啊，其实呢啲咁嘅咧，即系啲船周围走嚟走去啊，又去喺沙滩，喺沙滩起个码头又好啊，啲工程咧其实好污染环境嘅呢啲嘢，其实系破坏紧自然生态嘅呢啲系，即系我唔明对环，我可能对环保方面嘅朋友都有唔同嘅意见，佢更加专业嘅，咁我就纯粹提一提啦。咁但系我听完就觉得，唉。你真的找到，我觉得我不理做什么了，你找到数先啦。为什么这样讲呢？是因为当年，其实讲回历史啦，当年即是金沙集团呢，其实澳门本身雄心壮志起很多东西的。当年本来又会有 Hilton 酒店啊， W Hotel 原本是他们的， Intercontinental 都会关他们的事的。W Hotel 不是关的，是 Intercontinental 都会有份的，即是原本那个巴黎人的位置的。但是因为呢金融海嘯啦，發生呢個金融海嘯之後咧，咁金沙集團亦都係因為俾新加坡政府逼咗佢要開咗 Marina Bay Sands 咧，係如期開門咧。如果唔係咧，就會影響到佢倒賣嘅。咁亦都好多地都還翻俾澳門政府，即係十幾期嘅，而家得翻唔知六期嘅啫。咁所以我就會我睇法對於呢件事就比較真係放長雙眼睇你找唔找到數咯。因為其實有啲圖都揾過係曾經係同即金沙有關嘅，最後都冇咗嘅。咁唔知文俊卿喺你嘅印象中裡面，你即係你建造賭場咁多年啦，見證個賭場發展，你會點睇咧？點睇啲乜嘢啊？即係點睇？可能話即係啲博企講一啲計劃出嚟，會唔會找唔到數啊？梗係唔會啦！每一個做得好，推動澳門推動得好，推動澳門文化推動得好，每一個做到非常之好啊，係咪？喂，最簡單，你為澳門帶嚟好深遠嘅。已经好重大意义。你问到我，澳门对，即系我觉得对我哋伟大同胞嚟讲，你有啲咩系比百家乐更加享负盛名嘅？系冇啊，系咪啊？你觉得澳门嘅文化除咗百家乐，除咗澳门嘅夜总会，仲有啲咩去代表澳门啊？系冇嘅。所以其实佢哋已经做得好好啊，佢哋做得好就乜柒都唔做。啊，唔系，即系以前嗰个说话，澳门街好兴嘅。多做政以上一屆政府咩啊？多做多錯，少做少錯，唔做就唔錯噶啦。係啊，咪啊有佢教曉我哋咯嚇，咁咪搞掂咯。即係老實講一句啊，大家喂，即係你想佢點啫？你仲想博企做啲咩啊？去到而家咁嘅環境，係嘛？冇賭廳，冇鬼鼠嘢，冇地下錢莊，乜柒都冇嘅情況之下，你仲想佢點啫？你仲想佢做啲咩啫？係嘛？唔笑都偷笑啦，係嘛？咁。所以，唉，老实讲一句，博企吓，即系叫做好嘅咪博企咯，唔好嘅咪长期饭票咯，都系咁讲噶啦，咪兄弟。系啦，系啦，即系佢唔会长期饭票啦，同埋我又觉得，即系政府将好多公共服务，即系一啲公共应该发展嘅嘢就外判咗出去啦。我睇法就即系，我唔系好认同，即系我唔系话帮博企讲说话，只不过觉得有啲嘢唔应该佢哋做，同埋佢哋发展会有好多牵涉到嘅社会道德问题等等啦。咁咧，即系嗱，呢啲资料咧系嚟自一份即系网媒嘅论进媒体。兄弟啊，系乜柒嘢咧都入博企数咧，其实我觉得真系唔啱噶。你好数时候就话啫，而家咁嘅环境都唔好数。你政府老实讲啊，你系呢度嘅管理者嚟噶，澳门嘅兴盛，澳门所有嘢你有份噶。是不是你不要将所有站掉撚就留俾博企啦，或者掉俾其他商家啦，喂佢欠柒咗你嘅咩？有时啲嘢真系必须咁讲咯，大佬有啲咩问题喂，转头谂唔开嘅，突然一抽头，咪又系市民嚟埋单，咪又系市民攞呢家底去最尾。你唔好问我点解做节目做咁清香啊，我都唔知啊，系嘛？即系个节目其实真系好惨啊！就你唔想我咁样嘅，你唔想我。
啊，做投票新聞咁樣嘅，咁你要支持下我咯，係嘛？即係你揾啲有心人支持下我，咁我咪唱好澳門咯，咪説盡澳門好人好事咯，係嘛？我就會同你報道噶，你知澳門有個書法協會啊？你梗係唔知啦，我話俾你知。跟住咧，我哋而家有個活動啊，跟住咧啊，點樣教啲小朋友書法？你聽撚完三分鐘都唔夠，你想熄機噶啦？我咪表咁可以啊？我都可以噶，係咪啊？咁但係冇錢咯，冇錢唔得咯，唔冇錢咪講真相咯。我繼續。好啦，咁呢份資料咧就嚟自論盡媒體嘅。咁啦，我哋一講呢樣嘢就係關於論盡媒體咧。咁咧就佢哋咧就最近就話自己即係有一個財困嘅問題啦，即係同我一樣啦，都呼籲即係大家支持嘅。咁咧論盡媒體其實咧喺澳門嚟講咧，咁佢咧就即係關於啲土地問題啊，報道比較詳盡之餘咧，亦都係值得支持嘅。咁所以咧，其實咁佢而家話全財困咧，我哋都有啲擔心嘅一樣嘢咧，就是、會唔會話佢真係執咗啦？咁到時候我哋咧就少咗一個比較敢講嘢嘅媒體咧，而令到敢講嘢嘅媒體咧，就而令到我哋知道一啲社會嘅事務咧，就更加嘅渠道越嚟越少。點解咁講咧？就好似之前土地即係之前即係前公務局局長嘅貪污案。咁咧，其他傳媒都係可能好輕輕帶過，咁但係咧，論盡媒體咧就真係做得好 detail， 亦都好出色咧去講緊件事發生咩事嘅。咁但係咁文章你又覺唔覺得喺澳門做一個網絡媒體其實係咪好大問題咧？即係傳媒嘅話，冇問題㗎。即係如果你覺得你一直長期做嘅，仲要自己揞錢出嚟啊，貼錢落去做嘅，冇問題嘅，咁咪冇問題咯。咁如果你又揾到一啲好似阿大牛仔啊，你好似我啲主持咁样冇酬劳嘅，愿意做苦工嘅吓，咁咪冇问题咯。咁但系你话咯，你话啊，如果我哋想系正常啦，揾餐饭食啦咁样，咁我谂都唔得噶啦。除非你即系你有好多嘅人支持你啊，俾广告你啊咁样，即系我哋都可以噶。如果你去你想阿大牛仔。每集都落力唱好澳門都可以的，你有著數咪得咯，我咪同大牛仔為大家對策咯，佢叫大牛仔咯，我咪勒住佢條頸咯，同佢講嗱，澳門最好聽唱歌係咩啊？澳門天團嚇，唔可以再講埋嗰啲衰嘢，第一節嗰啲咩坑妹啊，真係你聽坑妹定聽天團講唱歌啊嘛，大逆不道啊真係。跟住另外澳門啊，最緊要咩啊？博企，我覺得佢哋站太輕啦，應該要多負責任咯。我覺得博企啊應該要肩負全澳門50%以上嘅稅務啊。同埋啊，50%以上嘅社會建設啊，仲有啊，我哋嘅政府咧好支持博企嘅喎，係嘛？即係你我講話講完咪，你自己忍唔住笑啊，梗係啦，咁美滿咁開心嘅事，係嘛？仲伊甸個伊甸園嘅，我都想發生啦，係嘛？繼續啊，兄弟，你講嗰啲咧，我覺得乜四個字啊，殺雞取卵啲 friend 嚟，根本就係、是、就係、是、殺雞取卵，咁去到最尾咁啊，下嘢咩啊？乜卵都冇啊！而家咪卵乜卵都冇咯，屌！即係有時做人嘅嘢，即係我哋啲節目咧，真係唔好叫小朋友唔好聽啊！呢、這個做呢個節目嘅文俊咧，同埋做國際大橋嘅文俊咧，兩個人嚟嘅。這個節目因為沒有個收視壓力、啊、你不同國際大型局嘛，王牌節目嘛，怎麼這麼亂來、啊、你這個節目沒有收視壓力，你就亂夠來咯，繼續、啊、好，那我說啦，就是呢，那是啊，就是澳門做傳媒呢，那種賺錢呢很難的，那為什麼呢？是一來，首先他們本身他們出新聞上都會有一定壓力，其實很資助，即是有一些壓力在這裡，那他們的新聞上都有壓力。第二是為什麼呢？是本身呢即係好多人咧，可能睇經營上，佢哋都坦白講啦，論盡嘅經營方式咧，其實同香港比咧，就真係個賺錢上咧係爭一截嘅。咁再加上咧，其實澳門亦都唔係除咗話唔係好願意俾錢去睇演唱會之外咧，更加唔係話真係好願意去定期去支持一啲傳媒嘅。咁當然啦，咁亦都有原因嘅。咁我唔可以話即係情緒勒索就話啊，佢好慘去支持嘢好。冇錯，論盡在做呢一個土地上嘅嗰個調查咧，係值得一讚。佢哋真係會查埋一啲公務局嘅文件啦，去研究過一啲即係有冇嗰嘅文件，去揾啲蛛絲馬跡出嚟咧，同大家講嘅。咁但係咧，
佢哋做其他嘅即係佢哋嘅網絡上經營咧係比較差，因為以前咧求其咧好中意轉載咧就 share 啲新聞就算嘅。咁係如果喺嗰、那個觀眾嘅眼中咧，佢就即係喺讀者眼中咧就會覺得，咁我做乜要俾一個觀眾，我做乜要俾錢去支持一個轉載新聞嘅平台？我如果我即係轉載邊一個網媒嘅，點解我唔去資助佢咧？其實有呢個諗法嘅。即係做唔起，第一係網媒同傳媒自己本身佢哋唔識點樣去包裝自己 marketing 啦。咁第二都係即係澳門人咧，叫佢俾錢去支持娛樂咧，同俾錢咧叫佢哋去支持呢一個媒體即係媒體嘅贊助去知道真相嘅話咧，我個人咧就覺得可能可能過十年後呢樣嘢會改變少少啦，但都未必會改好嘅。即係我睇得比較悲觀少少啦。咁同埋佢哋。因为本身亦都做记者，其实都难揾食嘅，都唔系易嘅，即系人工唔系好高，同埋你又要写稿，又要执稿，又要即时去做突发嘅，都系一个辛苦嘅工作嚟嘅。即系可能有我识好多都系做兴趣，甚至有啲知我以前嚟做传媒嘅朋友咧，后嚟都顶唔顺咧，系宁愿去做一啲即系企业嘅公共传播啊，或者市场推广等等咧，因为即系现实嘅问题。而導致澳門咁嘅樣，咁所以我個人就覺得，如果大家有能力嘅，即係除咗可以支持我哋嘅台之外咧，亦都可以支持埋呢一個論盡嘅，即係等一個可以為澳門報導真相嘅嘅平台咧，可以多啲資源去繼續做落去。咁雖然佢有少少嘅報導咧，即係做嘅形式我係唔認同嘅，咁但係我覺得對於澳門整個社會嘅知情權咧，第四權咧係好需要嘅。咁文俊卿你又點睇咧？即係對於澳門有咁多知情權嘅睇法？嗱，即係我哋個台有一個節目咧，叫國際大棋局啊。咁我係成日都推介大家咧，請支持啊！所有喺香港同澳門用廣東話去仍然做時事評論、新聞報導嘅傳媒啦、網媒啊，係啊，講曬噶啦，我嘅立場。咁啊，即係當然啦，都係要支持我哋啦。我哋即係我哋係唉好經營得好慘而家，就好辛苦。兩個都要支持嘅，相輔相成，因為我哋都喺身上面學一啲點樣去同觀眾溝通嘅聽眾溝通技巧之餘咧，有啲資料都係靠佢哋嘅，冇佢哋咧，我哋做唔成節目。你論盡咧玩完，其實有啲人嚟講開心㗎，即係正如我哋個台玩完，對某啲人嚟講開心㗎。話邊個中意聽到你個澳門節目咁樣做節目法㗎？我都話㗎啦，點解你唔講好啲啊？點解你唔主播企啊？博企喎，我梗系啦，最大我劲系话除咗索尼之外，博企为长咯，应该要肩负责任。博企即系好似我好中意有捻头啊，冇乜捻头，唔好咁讲。有位尊敬嘅长辈啊，叫唔知林坦啊，唔知你知唔知边个啊？林坦喺呢个澳门啡档写嘢，好捻鸠长嗰啲嘢，几千字成万字，屌你老味！冇内容嘅，澳门嗰条友啊嘛，写捻咗出嚟真系冇内容嘅。其实我怀疑我识佢嘅，屌嘅啫，系行家嚟，其实严格上嚟讲，咁、即系你啊，你听啲咩嚟？你当啊，你当我北京啦咁讲啊，屌我，即系呢啲咪好咯，政府最中意啲人啦、啊，兜个圈过嚟系嘛，乜捻嘢都摆上台喺度编，洗米又编，编陈完，哎好嘢，政府好嘢，政府做得好啊，咁样，屌你有咩镬捻王少林足球咁出样嘅表情？寫出來的東西什麼東西兜到最尾就是政府好東西，屌你老闆，你看食神啊，家是吧，是什麼東西都是的、那就好啊，邊陣都搏棋啊，煎死搏棋啊嘛，推他落深淵，踢他落火坑，戰狼三把五尺一腳伸出他，你就看看咯，過了十年之後呢怎樣啊，雲頂啊，都雲頂都走頭啊，屌你，你還不醒啊，是吧，仲喺度谂啊，拗住春袋啊！屌人哋啊，不知外国几捻多人想入嚟澳门，唉，即系我唔知点讲啊！大牛仔，你讲埋佢啦，真系。你讲嗰个林坦咧，佢咧除咗喺澳门坛上俾人水平低劣之外咧，我冇记错，唔系佢另一个人，不过佢咧就佢不嬲咧就澳门三宝，边三宝啊？林坦。第二个咧，蔡水源，仲有第三个边个啊？司徒文俊啊，屌，澳门三宝啊嘛，系继续啊。
系啦，咁系啦，即系男朋友有咧，佢有啲料可以睇，但系即系你可以做参考，但系唔好学咁多啦。即系我唔系话，即系我个人睇法啦。即系佢有时爆啲料有啲猛嘅，即系佢同啲即系中国大陆嘅政治上有关嘅嘢，其他就唔好啦。讲澳门嗰啲算够数啦，唉，粗口都要讲。嗱，猛个老醒啊，佢识边捻个啊？又同我讲又搬出嚟，我识国安啊嘛，不捻国安啊又边个部门啊？统战部定边个啊？讲清楚啊嘛，契弟。系嘛？即系出嚟抱嘅，边个唔识两个部门啦、啊？系咪啊？除咗大头仔、细路仔之外，边个唔识两个部门啦、啊？认真喺澳门，系咪啊？慢料慢料，你作啊作啦，契弟，我都可以话我慢料啦。我琴日先入完个路环啊，探阿华哥监啊，你信唔信啦、啊？我信嘢，你讲我信嘢啦。唔系，即系有时啲嘢，喂，大家做传媒嘅，唉，算啦，唔捻讲咁多，费事啊，继续啊，你讲。好啦，咁讲翻啦，咁所以咧，即系对于即系澳门而家个其实咧，澳门个即系传媒新闻界咧，其实都系有一个比同国企个发展都系比系悲观之余咧，系更加不明朗嘅。咁所以咧，即系不论我哋个台又好，或者其他都好啦，大家睇得一日得一日啦。即系呢啲好重要嘅资讯咧，有时候咧，我哋唔知道咧，系真系靠佢哋去提供俾我哋嘅。咁即系所以亦都可能有传媒朋友听完之后未必认同啦。咁但系点样去经营嘅，其实都好反思。我想问下你啊，你而家讲嗰个媒体咧，同嗰个咧嗰、那个机嗰个捻样系咪有关啊？边个啊？嗰、那个啊，姓周个机醒啊？是其实嗱，佢哋关系可以咁样讲一讲嘅，即系其实佢哋冇乜关系嘅。点解咁讲咧？因为其实佢哋以前不论论尽有，甚至执咗个外门咧，其实佢哋以前做嘅传媒嘅报道方式咧，有啲新闻佢哋控制得好啲嘅，但系后嚟系另一个走咗之后咧。即係性，即係你一個走咗嘅，咁佢做嘅時候都做啲質素都仲還好少少，係之後後嚟管理不善而沉咗嘅啫。咁關係上只不過係因為佢哋嘅政治光譜上近，先會去報道佢嘅嘢啫，係啦，即係政治立場相近，先至會。我明白，即係佢同嗰個機身甲冇關係啊，咁得啦 ，OK 啊，問清楚咧，問清楚，係啦。咁本身就係因為可能即係。即係可以咁講啦，嗰、那個外面又報得咗㗎啦，咁就係你啲傳媒咧，咁以前管理嘅時候咧，就可能始終都marketing 上捉唔住本地人嘅市場，咁亦都再加上有時候可能講真話都被人批鬥嘅，佢都會，咁當然啦，佢有啲報道都係爭議性嘅，佢寫字嘅手法，咁都好明白嘅。始終佢哋背後個分定都係佢哋政治組織，咁佢哋嘅社團係應該係好正常嘅，所以其實只可以話係個環境下就最大嘅影響而成啦。咁文俊仁呢一節就不如講到呢一度啦，咁就希望各位就可以繼續支持翻澳門嘅網媒啦。你應該叫我做文俊惡巴，唔係文俊興，好啦。文俊惡巴係可唔可以啊？可以啦，咁啊嗱，後生仔咁啊，最緊要咧，澳門真係靠你啊！即係我呢咧就收皮噶啦，而家咧就唔係澳門民進啦，而家就深圳民進啦。咁跟住李師傅咧都收皮噶啦，即係我哋啲老一代咧都告老歸田噶啦。咁啊，最緊要你新一代咧一定要撐落去啊！咁至於論盡啊咩，真係，唉，大家啊，即係我哋吉底啦，即係有時啲嘢各自安好啦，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啦。即係有啲聽眾啊支持我哋，咁我都叫啊支持埋論盡啦咁樣。你基本上澳門兩。两大良心发声，边两大啊？阿大头仔，司徒文俊频道同埋论准，系啊，打得好，非常之好。即系我一直都话大头仔，我本就有天然我年轻人嚟嘅，多谢。系咯，咁基本上论准收皮，我哋咧都距离收皮不远噶啦。咁或者咁讲啦，大家都财困噶啦。其实啲咁嘅环境，点会唔财困啊？你唉，行步路都要钱嘅时候。其实你认真啦、啊，有你永远有嘢跌到落嚟俾论尽咩？你觉得会有嘢跌到俾我哋咩？呢条毛，系嘛？点会啊？即系有朝一日，除非即系完全啦、啊、你叫成个通阿大头仔阿文俊讲嘅，完全变咗180度嘅，咪即系我哋冇财困咯。系嘛？只可以咁解释咯。即系我哋大家都过得美滋滋咯，咪用国内术语。咁咪唔會有財困咯，即係正如頭先你講阿林坦咧咁，林坦點解咁撚樣寫嘢法嘅？喂，大家唔使講懷疑嘅喎，即係正如阿蔡水源點解講嘢咁得意咧？唔使懷疑啊，我做唔到，我羨慕佢哋咯，係嘛？你問我屌你咩？大家都寫字嘅，大家都寫文啦，係嘛？大家年資差唔多啊，應該差唔多啦。我唔知要幾耐，我12年，
我唔知有几耐啦，我唔知有冇十几年，应该可能仲长啲。但我估大家年纪差唔多咋。你港独者数量啦，咁啊，即系我觉得个情况就系你包 YouTube 我哋同萧山嘅分别咯。系啊，即系好简单嘅，你数个报纸读者数量嘅数量咧，咁应该系有咁嘅差别嘅。咁但系去到最尾，咁啊屌你有咩咁嘅差别之下，点解佢仲咁捻样咁样写法咧？我即系话俾你知，后面美滋滋咯，生活过得。咪咁样写咯，总之个套路啫，乜捻嘢都好，去最尾基本上都同一个套路啊，一万字废字啊，最尾就系点啊？藉住今次事件，我哋睇澳门政府嘅乜乜乜，我哋支持乜乜乜，我哋觉得点样做得够好？澳门政府喺佢眼中啊，得一样嘢唔好咋，知咩啊？咩？系做得太好啊？点批评啫？系咪啊？又博彩，社会民生所有嘢。冇嘢嘅，做得太出色啦！实在真系黯然销魂饭咁捻样，见到想喊啊，大佬！咁即系有时啲嘢，唉，满腔热泪啊！系啊，真系唔捻再讲，真系好似薛家燕名句系嘛？屌咪又系打波游水咁，佢做乜佢做乜？咁所以我哋政府咪又咁鸠样咯。唉，唔讲啦，真系再讲落去咧又爆计噶啦。夏志威，好，再见啦，拜拜。今日嚟到呢个火之神啊，咁啊阿朗哥阿文登为我煮咗一味嘅，系咪叫台长嘅呢个牛扒咧？我台长西亚牛扒，嗱咁我要介绍下呢、這个即系菜式有咩特别之处啊？第一样嘢，单手可以食嘅，唉，单手都可以食呢个咁滑嘅牛柳，咁西亚牛扒，咁咧跟住又出边有得嚟虎虾啦。仲有啲味蛋咧，系牛奶啊，非常非常之滑，冇完全冇淀粉出嘅。咁咧就除咗呢个之外咧，仲有面豉汤啦。咁啲味菜咧真系需要非常非常之美味啊！咁大家嚟睇，跟住落嚟啊，一定要点啲味，台长西冷牛扒啊！多谢大家支持港哥同埋支持。梁錦祥風藝室同埋佢嘅節目，多謝大家。大家記得訂閱同埋支持司徒文俊頻道啊！